其實呢個有少少係見死不救，因為我覺得點解咧？點解呢種情況咧？即係呢，尤其是單方面想離婚嗰啲咁樣嘅情況嘅話咧，咁你肯定係一個想走，一個想留噶嘛。咁你 couple 話到明 couple 即係得而家有好多啲多元，即係永遠你點樣投票都係50-50噶啦。哦，係啊，你最中意嗰提子最中意嗰啲一夫多妻制咧。粟米嘅意思即係話咧 ，couple 最好唔好兩個啦，最少單數。大家投票嘅時候都係啦，最少3個。喂，唔好扭曲，唔好扭曲我嘅你嘅真理之門，唔好覆蓋到我嘅，唔好覆蓋到我嘅價值觀。我建議你去中東國家嗰度會開心啲嘅。咁嗱，嗰啲就唔會有50-50嘅情況啦。OK， 嗰啲100-0啦，嗰啲 OK。開心，開心。自己有咯。Oh my god！ 你去玩過？玩過有條友夠膽死去坐住你買個船仔翻嚟近咪算咯。你叉我叉翻你轉頭。喂，我哋個信箱開咗啦。嗱，你平時都見到唔少奇珍異獸啦，咁好笑嘅嘢冇理由自己收收埋埋啦，係咪先？合理啊！或者你身邊有人係講又唔明，渣明又唔做，渣做就做錯，渣即管寫信過嚟，我哋幫你拆掂佢，好冇？記得寫信過嚟啦。歡迎收聽就個噴住，我係菠蘿，我係提子，我係生菜，我係粟米。係。哇，今日唔係兩丁友啊！冇錯。係啊，你已經修煉翻嚟成功啦，係嘛？做獵人。哦，OK 啦，都唔係玩得好高。你係佢係去玩貓多過打龍啊，應該。冇錯，諗貓。唔係因為隻貓真係好得意，跟住我同埋我整咗係自己隻貓個樣落去，咁我就成日都見到佢做所有動作都好可愛。好慘啊！好慘啊！成件事好慘啊！喺 Monster Hunter 嗰度揾翻自己隻貓。喂，咁跟住用呢個係咪用呢個數據嘅咩上網睇住一啲虛擬嘅嘢去想念自己隻貓，好慘啊！都唔係嘅，另一個方式想念。我想問你呢個問題喎，如果咧而家唔係 AI 科技，你可以做翻叫做死人啊，或者死咗個動物咧，你會唔會真係想做翻出嚟咧？咁快我唔會咯，我唔會咯。即係佢係應該真係要有完結嘅一日噶嘛？咁你不停喺度 AI 複製。我都希望提子有完結嘅一日。即係如果我調翻轉頭養狗，我就會製造一個 AI 嘅自己，跟住陪佢咯。即係我翻工嘅時候咧，即係我翻緊工嘅時候啦，跟住我製咗個 AI 嘅自己啦，咁喺屋企就會陪住隻貓隻狗咯。咁所以你隻貓隻狗會中意你嘅 AI 多過你咯？佢唔分到㗎。你係唔想放佢啫嘛？又唔係嘅，純粹我覺得可以同時間用咩啊影分身術啊嘛。點解收埋個 AI 你翻到屋企？咪收翻房咯，咪收埋咪得咯。搬翻衣櫃面咯。咁如果你係貓，你嗰啲阿貓阿狗突然間有一日入咗你間房嗰度，跟住見到你左邊一個你，右邊一個你咁樣，唔會嘅。佢廢你咯，佢會廢你本人。佢喺衝入嚟我屋企，廢你本人咁樣啦。好啦，咁我咧最近想有嘅分享，就係因為咧我試完咧，我就係點啊？喺個 WhatsApp group 度咧有個朋友突然間有一日就問咗句嘢，佢就話：如果你發現屋企人有婚外情，你會唔會同佢傾？咁係啦。哇！咁恐怖嘅喺個電話度佢突然間講呢樣嘢嘢啦，跟住咧咁嗱，你一 group 人咧，永遠啲人都好 supportive 噶嘛，覺得一定喺 group 度講添啊！佢話啊，哇咁夠膽嘅，一定要傾啊，一定要同屋企傾啊，唔可以俾佢咁樣落去㗎，咁樣你要救翻佢翻嚟啊，咁樣啦。咁啊，我覺得嗰個 moment 咧，我又覆咗佢咧，我又覺得自己覆得好冷血喎。咁因為我係用，等陣，你係即刻覆定係等一陣先覆先？有分別咩？有分別嘅喎。有咩分別？有分別。等一陣先覆，感覺上心思熟慮啲咯。哇！你咁小心眼嘅，感覺上心思熟慮啲，但係其實係啱啱先睇到。你大小心眼嗰啲啊？係啊，而唔係咩啊？你條友自己喺度話咩？之前倒數嗰陣時又話咩？你第31個、第45個咁樣樣，即係你而家話我小心眼。即係唔怪之我平時 message 你隔咁耐先覆啦，原來你失落覆啦，已經出你心思熟，你仲會轉唔切啦，根本就問你今日做咗咩嚟啊？跟住你成日先話俾我聽你做咗咩嚟。佢要俾你個 twist。唔係啊，因為你同我講今日，你話你今日做咗啲咩嚟？
跟住可能你 send 俾佢嘅時候，朝頭早8點鐘，啱啱瞓醒咯，係咪先？今日做嗰啲咩淨係瞓醒，所以佢做完成日嘅嘢，深思熟慮過，即係話我瞓完醒係啦，跟住刷牙，跟住出咗去，係咪？哇！知我心啊，費事佢問咁多嘢，一次佢打個 report 俾佢係嘛？復過一次啦，咁你講翻對上嗰30日做過咩咪得？每月報告重買試過嘛？係啊，咩唔得啊？咩唔得？係啦，係啊，咁你過一陣之後先復佢，咁你復佢咩？我加多少少資料啦，就係因為我曾經都聽過我 friend 咧話佢屋企人係想離婚嘅，咁因為佢話係佢阿媽單方面想話離婚啦，但係佢阿爸完全冇回應過任何嘢嘅，俾我嘅感覺係。佢阿爸知唔知先？知唔知咩啊？知唔知佢阿媽想離婚啊？我諗佢知咯。即係呢個係一個單方面嘅嘢，定係大家 mutually agree 嘅？我會覺得係單方面。因為類似我屋企阿媽咧，每隔3日唔埋就話離婚啦，離婚啦，情況即係我阿爸知嘅，我阿爸唔理佢嘅啫。可能就係類似啲咁嘅 situation 啦，咁樣。咁跟住我就覆啦，我見佢哋傾咗好多嘅，但係我就係覆咗2-3句啦，我就話吓，但係你媽咪唔係諗住離婚嘅咩？咁如果兩個即係你父母都唔愛對方嘅時候，咁其實係咪分開會好啲啊？咁樣嗰啲啦，即係我又唔夠膽講到好，覺得一定係分開啦，係啦咁樣。呢件事唔係發生喺我身上。佢咪得先，佢着眼點係離唔離婚啦，定有冇婚外情先？我反而覺得係兩樣嘢喎。係咯，我都有諗緊，你咁樣講好似係跳咗去第二個 topic 咯，變咗即係如果我係一個當事人咁樣啦，我有個 friend 咁樣答嘅時候，我會心諗。好似唔係講緊重點咁樣咯，唔係你個呢個 group 度係話如果有婚外情，你中意咗第二個啊？佢係最尾係講咗成件事係有，即係中意咗第二個咁樣咯。即係佢阿媽中意咗第二個，係咯。係 certain 定係懷疑嘅先？或者可能叫有曖昧咯。係咯，曖昧咯，佢知道有曖昧咁樣咯。一定係超越朋友嘅關係，即係可能未確定嘅關係嘅，但係就即係知道大家就係已經開始有機會叫朋友以上，隨時可以發展嘅階段。係咯係咯。OK。但係我自己覺得呢個尚可以接受喎。你接受係接受係婚外情啊，定接受離婚啊？我啊。唔係，因為佢而家講緊你朋友係講緊話唔想你阿爸阿媽離婚啊嘛。係啊，其實我覺得佢原意係唔想佢哋離婚咯。咁佢繼續有婚外情咪得咯，保持個婚姻得唔得先？唔係，但係佢哋會即係冇人會好似你咁開放噶嘛，即係會覺得，即係會覺得你要 keep 住個婚姻就係一定唔可以有婚外情咁樣。唔係，因為好完美。一夫多妻制。唔係，因為有一種叫做生菜，你可能有危險啦以後。唔係，因為有一種嘅人咧，佢係想好形式上啊，即係好例如一種好傳統嗰種咧，就係話我父母係個婚姻好美滿，你可以做俾人睇就好美滿，但係你實際唔美滿嘅，你又各自有另外一段關係冇所謂。有一種係呢種人嘅嘛，另外一種就係其實唔係嘅，我係所有嘢我都要係完美係啦，就唔可以。佢係後者咯，即係要所有嘢都好完美咯。咁啊，關佢咩事？佢唔好關佢事，嗰個係細路嚟噶嘛。點解關事啊？你阿爸阿媽嘅嘢點解唔關你事？你個 friend，我想問一問，咁你個 friend 大概嘅年紀係幾多啊？即係個 range 咯，range 咯，30幾歲咁樣咯。即係都3字頭噶啦，都已經，即係已經出嚟做嘢咁樣，有自己家庭嘅。有就嚟有咯，就嚟有自己家庭嘅。係啊。咁樣又可以理解喎，就嚟有自己家庭。點解啊？因為你如果生細路嘅話，就分開咗，咁咪冇咗阿爺阿嫲啦。唔係，你阿爺阿嫲都喺度㗎。唔係，你調翻轉頭，你仲多咗一對嘅阿爺阿嫲，有幾同㗎嘛？即係筷子啊，要咁多對做咩啊？你諗下，細胞分裂咁啊！其實認真講喎，如果我角度睇，我生咗仔之後咧，如果我爸媽咧，唔係多啲人照顧我個仔啊，即係個問題咧，你每一個打交2日，跟住之後咧1個月咧，你唔使再搞錯，梗唔會啦，交晒俾佢哋處理，梗唔會啦。點解唔會啊？因為你揾得提子啲思路，你揾得呢啲多影婚姻之術之後咧，大部分都唔會肯去照顧你嗰個孫㗎，即係
因為佢已經抽離咗喺個家庭，係咯，佢已經抽離咗佢係佢個身份啦嘛，佢已經當自己唔屬於係呢個大家庭入邊啦嘛。或者先嚟講，我嘅阿爸阿媽定係我嘅後父後母先？因為我阿爸阿媽點都會照係好錫個孫噶嘛。後父後母，我唔肯定喎，我覺得甚至乎現佢個 case，佢嗰個阿媽都未必會好錫個孫噶喎，我覺得。點解啊？我又覺唔係咁呢個我覺得要睇有幾想走咯，當初離婚嘅原因有幾想走咯。即係如果你係啊，即係如果你話你即係你嗰個阿媽真係好憎我阿媽好憎我老豆啊咁樣樣，跟住見到即係懷住嗰個心態嘅話，咁可能係嘅，即係唔想見到呢個孫啊啲咁樣嘅嘢嘅。但係等先，我覺得唔關事喎。嗱，第一個位就係如果假設我阿爸即係呢個 case 係我阿爸阿媽啦。咁佢哋離婚係佢哋兩個感情淡咗，我就算係 good end bad end 都好啦。唔係我同我阿媽或者阿爸斷絕父子母子關係。冇分得咁清楚嘅大佬啊！你想象一下，一個人想走，咁佢見到你家庭入邊剩低嘅人，佢都會諗起你之前呢個家庭入邊有幾唔開心噶嘛。咁佢離開咗，自然咪唔想面對你屋企其他會任何勾翻起你當初回憶嘅嘢咯。我唔知係咪因為以前嗰個年代咧，即係叫做相對嚟講，可能叫少啲叫做自由戀愛啊。跟住之後你會發現咧，好多嘅父母咧，佢哋嘅感情咧，我唔知係因為會隨住時間去改變咧，佢哋相對嚟講就會淡咗，即係佢哋已經係冇咗佢哋所謂嘅愛情之間嘅關係。尤其是咧，佢哋過咗可能40-50歲，或者係50-60歲到，即係其實佢哋都仲會有想愛情嗰樣嘢嘅感覺，但係咧，佢哋調翻轉頭，佢哋嘅伴侶俾唔到佢哋。哦，係啊，係啊，係啊，好多佢哋就好容易就會同隔離阿黃生咧，即係開始咧就發展一段叫做關係。點解？因為佢哋因為其實無論人類啦，去到幾多歲都好咧，佢哋都想有一種叫做俾人被關心、被愛惜嘅感覺㗎嘛。唔係即係，然後咧，但係你時間耐咗嘅時候咧，你反而一段你父母咧，其實你會 feel 到佢哋之間係可能叫做相對嚟講疏離咗，即係可能你會發現好多父母而家開始會分房瞓啊，因為就話或者係你會發現佢哋嘅相處關係係相對冇以前嘅咁緊密啦，即係可能以前會叫一齊落街買餸，跟住而家開始咧就各自做自己嘅嘢，一個去做運動，另一個就可能去打牌。係。然後咧，佢哋就會各自去做自己嘅嘢之後咧，就開始遇到新識嘅人咧。嗰時嗰種俾佢哋帶嚟嘅刺激感咧，係因為佢哋經歷咗嗰20-30年嘅平淡嘅生活咧，係一種新鮮感。而開始咧，佢哋就發展新嘅感情咧。其實我發現咧，近年咧係都幾吸引，係唔知因為我哋嘅隨住年紀越嚟越大之後咧，我哋嘅父母咧嗰個擁有嘅關係嘅時間都越嚟越長，即係好似菠蘿嘅7年之癢，即係開始咧就會有，就開始想接觸個新嘢，突然呢一個突然扯咗佢，突然燒咗埋隔離。佢想我消失係好耐之前嘅事嚟㗎，已經。唔係因為菠蘿自己上個禮拜話佢已經開始有7年之癢，需要有個刺激感、新鮮感。你嗰日係咪你嗰日係咪呢個你老婆喺屋企啊？唔係，我通常咧都喺佢唔係當然喺佢聽唔到嘅時候先講啲咁樣嘅嘢嘅，係啦，一定嘅。佢話你身痕啫。你確定你老婆？你確定你老婆唔聽呢個 podcast 唔會嘅，唔會嘅。佢係咯，我只不過係上次講話我哋兩個7年啫，跟住就夾硬扯埋過去7年之癢啫。呢個樣係欠打嗰個樣係咪？身痕嗰隻咯。但係頭先提子講嗰個嘢唔係淨係我覺得唔係嗰個叫咩啊？唔同時代嘅分別喎。我覺得就算係而家呢一段我哋呢個嗰啲叫咩啊？我哋呢個年代嘅人都好多啲咁樣嘅嘢嘅，只不過係以前我覺得純粹係。係咯，你講好小心。唔係我覺得純粹呢一件事係人同人之間普通交流會多好多啊！咩唔係啊？以前只不過係以前冇呢個離婚嘅概念啫嘛，或者覺得離婚呢樣嘢唔道理啫嘛。唔係以前比較保守啫，概念上。而家離婚冇乜所謂，所以勁多人離婚啫嘛。但係一路以嚟，我覺得都係差唔多嘅喎。又唔係話一定係
以前時代點樣，又唔用落街買餸啊，隔離黃生啊點，只不過係視乎你點經營嗰個嘢咯。我估好 case by case 嘅喎。不過我自己係覺得係咯，我自己下，即係如果我係想離婚，跟住我係出咗揾咗另外一個嘅，我唔會想翻去舊屋企咯。就算有血緣關係都好咯。你講點會啊？唔係你先係唔想翻屋企，唔想真係 physically 入翻嗰個屋企啊？唔係啊，我唔想翻去同舊屋企有聯繫啊。係啊，即係佢唔想翻去嗰個家庭。哦，即係連個仔都唔認嘅。唔係屋企，唔係 physical 嘅屋企。唔係唔認佢，但係我唔會 keep 住每個禮拜話去飲茶咁樣咯。我唔會咁樣咯。好冷血咯！你只不過揾到新嘅愛情嘅，你就已經連拋妻棄子，連個仔都唔係揾到新愛情啊，係你放棄舊愛情，你先會去揾新愛情噶嘛。咁你放棄嗰個 moment 已經冷血啦，啱唔啱啊？我唔係喎，我反而覺得我發現我同菠蘿嘅着眼點係唔同嘅位，就係咧，菠蘿覺得如果你假設係離婚，你放棄咗呢個關係嘛。但係對我嚟講，我就覺得有時如果呢個關係總會可能完結咗嘅話，你發展一個新嘅關係，唔代表你一定同舊嘅關係係 bad end 噶嘛。但其實呢樣嘢我又覺得我會嘥會提子喎，即係我覺得對我嚟講，我都對放棄呢個字眼唔係幾，唔係你要明白，唔係我 I guess 你要睇係個問，即係有冇問題咯成件事，即係你要睇一個離婚嘅原因係乜嘢？你離婚原因係我唔係唔中意呢個友仔，係我覺得呢個人同我嘅生活習慣好唔同嘅，或者可能即係變咗啦咁樣，我而家真係唔中意呢個人嘅。OK， 即係有拗撬嘅。咁嗰啲可能你可以叫放棄嘅，但係我覺得通常即係我覺得都唔係大部分嘅，即係話如果你係話原來耐咗啦，可能感情丟淡咗啦咁樣嗰啲嘅話，我純粹覺得係一個即係感情嘅結束咯。嚇真咩？就會好似提子咁。因為我覺得有太多唔同嘅原因，你有機會可能發展，即係人係講緊咁長嘅人生嘅年份㗎嘛。即係你會發展同一段關係耐咗之後，你發現你要嘅嘢，可能喺呢個人身上已經得唔到啦，即係無論係愛情嘅感覺，無論係被保護嘅感覺，乜都好咯。咁或者可能而家呢個世代，可能有人發現結咗婚20年後，你發現自己係一個同性戀嘅，咁你唔代表你放棄原本嗰段關係噶嘛？你只不過發現你追求嘅嘢已經係同你原本嘅唔一樣嘅時候，唔一定係一個 bad end 噶嘛。只不過係大家係分開，已經係唔再行同一條 path 上咯。所以唔一定要拋妻棄子嘅菠蘿。生菜點睇啊？唔係我純粹喺度諗緊咧，其實係咪因為大家年紀即係大家年紀唔同，經歷嘅唔同咧，對呢件事嘅睇法都唔同咯。會即係可能你譬如小朋友，因為我後生啲係嘛，佢哋兩個年紀大比較冷血啲係嘛。我唔知。你大過我個朋友仔，澄清翻先。但係你企邊邊啫？小朋友，我企邊邊，我會企，其實我都係企提子嗰邊嘅。我覺得，我唔知係咪俾佢影響咗。真理之門再度打開，即係我覺得我有少少俾佢影響咗嘅，都係。死啦！提子真理之門，因為我覺得我唯一一個情況會認同你哋嗰個位係，如果當初係結婚嗰陣時係人哋介紹，跟住時代嘅緣故，時代嘅緣故令到你咩嘅話，令到你一定要接受呢個新嘅人嘅話，定係點樣？佢咧好似嗰啲 TVB 嗰啲咧，嗰啲劇集咧，嗰啲古裝劇嗰啲咧，因為咩？可能以前咩相約咗，因為戰火混亂嘅分散。唔係啊，因為我唔 buy 呢套話感情丟淡咗呢套嘢嘅。咩叫？等陣先，你唔包，我唔包你個包。意思係講緊係你覺得感情係會丟淡啊，定係丟淡咗唔可以揾新嘅感情先？我覺得感情丟淡係自己決定出嚟嘅咯。可以係對方決定噶嘛？咁一樣啫，即係是但一個人決定出嚟嘅咯，而唔係隨住時間嘅變遷，大家感情丟淡咗咯。唔係咁好簡單㗎，你唔係咁都係丟淡。我嘅意思就係咯，即係你唔選擇去維繫佢，呢個就係你選擇嘅嘢咯。
所以就係你已經當初冇選擇去維繫佢，所以你已經放棄咗呢段感情，所以我先用放棄呢個字。唔一定係你自己選擇放棄噶嘛，亦都係被放棄噶嘛，或者係就算有啲，咁呢個唔同喎。頭先代入係我係嗰個阿媽嘅情況嘛。唔係，我覺得係兩樣嘢。如果我係嗰個老豆嘅話，咁唔同啦。第一樣嘢就係如果假設我想維繫呢段感情，但係對方即係可能我想得到嘅更加多，就係我需要多啲陪伴嘅時間。但係咁我對方就係真係唔俾呢個陪伴嘅時間你，咁你點樣去繼續維繫咧？即係你要嘅嘢，有時可能即係你話可以做各種方法，你踏出多一步。但係有啲嘢係真係對方俾唔到你就俾唔到你。然後就算好俾你都俾你叫做可能盡力去維繫都好啦。但有時感覺係一種叫做唔係話你去做幾多樣嘢就得到翻嚟嘅嘛。即係等同於愛情嘅感覺，你唔可以話努力咁樣去追一個女仔，跟住送好多花請你食飯，你就可以令到對方中意你噶嘛。我覺得同樣嘅。係嘅，但係唔斟酌個別例子點樣解決個別紛爭啦。咁但係我又覺得講 feel 呢樣嘢咧，又有啲好模棱兩可嘅嘢嚟嘅。總之我秉承住嘅一個概念就係只要有 heart 嘅話咧，其實我唔相信，即係除非你係話真係出去偷食或者嗰樣嘢啦嚇，我唔相信其他大大小小嘅感情問題咧係不能夠解決嘅。呢個係我堅信嘅嘢咯。如果呢個情況之下，你就等同於同佢朋友一樣，就係你會鼓勵佢阿媽就係要維持呢段關係。唔係喎。我點解咧？我只不過係解釋緊點解如果我係嗰個阿媽嘅話，我唔會想認我唔係唔想認佢，但係我唔會成日見我個仔或者我個孫。係啊，就係因為我已經唔想留喺呢個屋企入邊。即係其實係開咗兩個 path 嘅，呢個兩個唔同嘅 topic 嚟嘅。即係呢個係你已經你個前提係已經離婚或者即係已經分開咗嘅時候。係啊。你就唔想同嗰一家人有拉。因為頭先再調翻就頭先係講話究竟多幾個阿爺阿嫲好唔好嘛？咁我就話啲阿爺阿嫲係唔會想認佢噶嘛。我覺得去到係咯，就係翻去嗰度。我一望我哋錄音個軟件咧，我哋錄咗20分鐘嘅之後，我哋喺度多線排。我最核心嘅問題咧就係究竟離婚嘅原因係乜嘢？因為菠蘿就係個角度就係已經係雙方即係父母已經唔再去大家努力去維持呢段關係，而選擇同其他人發展一段新嘅關係。而我哋最大同菠蘿有個分歧嘅位就係，我哋認為感覺同埋愛情呢樣嘢咧係唔可以靠努力去換取翻嚟，即係或者咁講啦。唔係喎，等陣先，我咁呢個我你唔好過嚟我嗰邊啦。我覺得真理之門過嚟我覺得係可以，係啊，真理之門，你個真理之門唔好影響心理先。或者細啲之後咧，即係可能你阿爸阿媽，即係佢可能年紀耐咗係咩嚟㗎？時間耐咗咯，加年紀老咗合埋一齊。即係你就會發現，其實每個人嘅追求唔一樣㗎嘛。其實你睇翻你自己一樣啦，即係你過往叫10幾歲嘅時候嘅拍拖，你需要嘅嘢。同埋你而家過往20幾歲、30幾歲或者40幾歲需要嘅嘢係已經唔一樣嘅啦嘛，即係可能叫做我要錢啦而家。係冇錯，其實我覺得反而另一樣嘢好合理就係，如果我阿爸阿媽有一日話俾我聽，我哋已經唔再追求愛情，我哋需要可能叫做可以改變到生活嘅一種感覺就係咩？如果我阿媽話俾我聽，我需要一個男人可以保護到我，佢可以照顧到我嘅，我阿爸已經佢已經唔努力工作，佢日日攤喺屋企淨係賭馬，跟住即係照顧唔到我阿媽，要每日去擔驚受怕。我就想用屋企諗出，即係要擔心呢個嘅柴米，直接爆你啊！柴米油鹽嘅時候咧，我又覺得如果有其他個男人可以俾得到呢種佢想要嘅生活咧，其實我覺得可以嘅喎，唔一定係淨係我哋永遠就係話努力去維持，就已經可以改變到咯。咁如果當你各自佢哋揾到想揾嘅嘢，即係例如我阿媽話俾我聽，佢有日試下同外國人一齊啊。咁嘅時候，我阿爸一定唔係外國人嚟噶嘛，佢點樣努力佢都改變唔到噶啦嘛，係咪先？嘅時候，咁如果係，我覺得佢去追求呢樣嘢，我會鼓勵佢咯。佢亦都唔係話放棄呢段嘅感情，而係佢相處耐咗，佢哋大家都知道原來大家唔係 meant to be 一齊，而係佢哋各自去有新嘅人生目標同埋方向。
但係我自己會話，我唔會覺得係唔 meant to be 一齊咯。我覺得純粹好似我講，我覺得係一個 end of a chapter。meant to be 好燥啊呢樣嘢。當你即係可能你當初同一個人喺埋一齊，咁你肯定係有原因㗎啦。你肯定係即係你中意佢啊啲咁樣嘅嘢，你先會喺埋一齊，你先會生個仔成家立室嘅啲咁嘅嘢㗎啦，係咪先？除非你真係有人。除非你真係有人攞住把槍咁同你講，我嗱你奉子成婚，唔係奉子成婚先，你要同呢個人結婚咁樣樣，跟住之後生仔嗰啲咁樣，即係除非咁樣啦，你即係嗰啲家庭因素啊，或嗰啲環境因素嗰啲排除啦嚇。Naturally 嚟講嘅話，咁你肯定係中意嗰個人，你先喺埋一齊噶嘛。咁好似提子咁樣講就係話，你去到後可能嗰時候你中意嘅嘢，同你可能30年之後中意嘅嘢唔一樣，你追求嘅嘢可能唔一樣咗，咁大家咪分開咗。咁翻到差唔多嘅時候啦，咁我又覺得，即係呢個就我覺得係，即係你當你努力去維繫嘅時候，係折磨緊你自己，係折磨緊對面嗰個嘅。哦。咁呢個時候我就覺得呢個，所以我唔會話用放棄咯，我就會話咁樣嘅話，咁點解唔直接完結咗呢一個 chapter 去咧？去到呢個位嘅時候，我哋就係究竟，如果你發現你阿爸阿媽有婚外情或者想離婚，你會唔會鼓勵佢去踏出呢一步咧？即係會唔會 end of chapter，定係你想會我先唔考慮究竟係咪雙方都決定咗離婚啊？可能我阿爸唔想離婚，我阿媽想離婚。喺呢一刻嘅時候，你究竟應唔應該鼓勵佢哋去人生嘅另一個階段，定係話唔好？你哋要努力嘅，要維持，你哋要努力可以呢段關係可以繼續保持落去咁樣。我如果係今時今日嘅呢個年紀咧，我就好個人主義嘅。就佢哋想點樣做咧，就佢哋點樣做啦咁樣。我亦都唔會鼓勵佢話咁樣做比較好，尋自己開心定係點樣，唔會嘅。但係就係你咁大個人啦，你哋自己拆掂。即係見死者不救。係啊，因為都唔係。其實呢個有少少係見死不救，因為我覺得點解咧？點解呢種情況咧？即係尤其是單方面想離婚嗰啲咁樣嘅情況嘅話咧，咁你肯定係一個想走，一個想留噶嘛。咁你 couple 話到明 couple 即係得兩個人，有好多啲多即係永遠你點樣投票都係50-50噶啦。哦，係啊，你最中意嗰提子最中意嗰啲一夫多妻制咧。粟米嘅意思即係話咧 couple 最好唔好兩個啦，最少單數。大家投票嘅時候都係啦，最少3個。喂，唔好扭曲我嘅，你嘅真理之門唔好覆蓋到我嘅，唔好覆蓋到我嘅價值觀。我建議你去中東國家嗰度會開心啲嘅。咁嗱，嗰啲就唔會有50-50嘅情況啦。OK， 嗰啲180啦，嗰啲 OK。開心，係咪先？嗰啲係180噶啦，嗰啲就唔係50-50噶啦。即係你想走啊，唔俾你走，係咪先？嗰啲anyway 啦，但係我落翻去呢個生菜呢個 context 嗰度嘅話，我又覺得。我反而會唔會話鼓勵咧？我又唔會話鼓勵嘅。我覺得我會見死不救，唔會見死不救咯。我會順住個事情去俾意見。which 喺呢個情況下，個主角啦嚇，個主角就係個阿媽啊嘛。係咩？唔一定，即係個 centerpiece 係個阿媽，可以係你波老豆噶嘛。去到另一個問題就係，因為菠蘿話菠蘿係見死者不救嘛，佢就係所以我就我唔係見死不救咯。當你選擇唔出聲，有件事順其自然發展嘅時候咧，其實你就已經係幫緊你阿媽。因為個問題就係，如果你發現你阿媽有分，點解啊？唔係，因為如果你發現你阿媽有婚外情嘅時候，因為只會惡化咯。應唔應該話俾你阿爸知？我唔會喎。咁你即係等同於幫咗你阿媽咯？吓？但係點解呢樣嘢要我幫阿爸？所以咪就係個問題，所以個問題就係你而家個位就係你唔可以話選擇唔出聲，就等同於冇幫是打邊咩啊？唔係一，如果老豆唔知嘅，咁即係阿媽專登唔話佢知啦，啱唔啱啊？咁我憑咩要爆俾阿爸聽，跟住瞞住阿媽咁講爆俾阿爸聽啊？憑咩啊？唔係啊，所以咪幫阿媽咯。係啊，咁但係點解你話我唔出聲嘅時候，我係幫阿媽嘛？咁我點解要出聲去幫老豆啊？但係你就已經企一個位，就唔可以話淨係只可以有件事順其自然咯。唔係啊！阿提子嘅意思係拜你唔出聲，你唔出聲呢一個動作，你唔做嘢，你做一個旁觀者呢個動作，就已經係幫緊你阿媽，因為你係等於幫手隱瞞緊啊嘛。如果你話成件事係咩咧？如果成件事係公開咗，
即係你就話嗱，我就擺到明，你哋兩我唔個自己出嚟。覺呢個係幫手我就隱瞞緊喎，講真。你阿爸覺喎，除非係阿媽除非係阿媽私底下話我聽。我係講緊提子嘅觀點。除非佢私底下話我聽，跟住叫我唔好同人講。如果我自己發現咗出嚟嘅話，呢個唔係我刻意隱瞞。我覺得好傷心。生個仔不如生個叉燒。唔係佢要反叛啊！呢個 situation 係點樣反？我自己發現我唔講。我反而我諗喺呢個情況底下咧，你會點樣去？你會點樣做先叫做中立咯？即係因為冇一樣嘢叫中立㗎。唔係，即係我會做嘅方式就係我會鼓勵我阿媽走去同我阿爸傾。哦，係咯，即係攤開嚟講啦。係啦，即係我會覺得呢件事預期隱瞞嘅。但係你成件事 speculation 嚟嘅啫嘛，你明唔明啊？你成件事 speculation，而且加上係你覺得傾完就會有個好結果喎。唔係喎，唔係啊，我反而唔係要有好結果喎，我純粹係大家預期係估嚟估去。係啦，估嚟估去，一個隱瞞，一個被隱瞞嘅，不如將件事攤開嚟，最後決定大家係分開走又分開走又好，大家繼續喺翻埋一齊都好。總之件事係有一個預期。但係點解要喺呢個 moment 度解決佢啊？你唔可以用佢哋兩個自己嘅時間段去解決呢件事嘅咩？即係佢隱瞞咗佢，可能佢未準備好，係嘛？佢出去揾緊其他人未準備好嘅，或者點樣嘅？哦，或者係我阿媽係中意嗰種偷情嘅感覺。如果佢攤開咗，佢咪冇偷情嘅感覺咯？呢個就係佢追求，呢個就係佢追求嘅嘢。係真係有好多人係有呢種嘅 fetish 嘛。有嘅，或者佢自私啲講，可能係佢出去尋找緊佢自己想要啲咩咧？如果尋找完發覺，咦唔係喎，我都係中意呢個屋企多啲。雖然呢個衰佬成日賭馬，話唔係佢有一日贏咗咧咁樣，點知啊？咁佢翻嚟，咁你呢個 moment 你逼佢哋兩個傾偈，咁傾完啦，大家都知道咗佢婚外情啦，咁冇彎轉啦，咁點算啊？係。咁應該係為一開始去了解咗先咯，係咪？係因為我個立場就係我唔可以用我自己嘅觀點去逼佢哋兩個做任何嘢咯。佢哋大家都係成年人嘅話，就佢哋自己嘅方法去解決咗件事咯，未必係最好嘅方法。但你個立場係你唔講嘢就已經係講咗另一邊啊嘛。你嘅立場係咩啊？唔係你嘅立場係講緊你唔出聲講就係幫緊你老豆，所以其實係你企喺任何一個位。唔係，我覺得成件事係咁樣嘅，即係如果你係一個 speculation，你係懷疑嘅話，OK， 跟住你就唔再去深究呢件事，即係你唔會咩請私家偵探啊，跟蹤佢啊嗰啲咁樣，即係睇佢信息啊，有即係 whatever 一堆咁嘅嘢嘅時候，你唔再去深究呢樣嘢，咁我覺得呢一個唔係一個幫緊邊個，咁純粹係有呢件事係咪啊？特登發展噶嘛？呢個唔係掩耳盜鈴，我純粹係成件事由得佢自然發展咯，叫做，因為其實。當你一做一個行動嘅時候，就係當你去深究呢件事，我去揾下我阿媽係咪真係出軌先，咁你會發現咗就係話，咁冇嘢固然好啦，但係如果你發現咗真係有嘅話，咁呢個時候你咪被逼要做決定咯，你就被逼做決定噶咯，即係話我講出嚟，係啊，我講出嚟就幫老豆，我唔講就幫阿媽。嗱，如果係父母嘅話，就係各自一邊啦。如果另一個 situation 就係你發現你阿哥有婚外情啦，因為關我咩事咁樣樣？唔係，因為阿哥係呢時候關我咩事？即係反而調翻轉頭，阿哥就唔會，我就唔理佢哋啦，即係由得佢哋。但係我係對住邊個都唔理，講真。唔係你呢啲係自私啫，唔算自私，呢個正正就因為我唔係自私，所以我先做呢樣嘢啦。做咩？因為我唔覺得我即係我唔可以用我覺得最合理去解決呢件事嘅方法，跟住逼其他人去用我嘅方法去解決呢件事啊。但你亦都唔可以俾佢哋去考慮我對我嘅影響或者係我嘅立場，我唔可以俾佢哋考慮呢樣嘢，因為呢樣嘢本身係佢哋兩個之間嘅問題。我覺得我同菠蘿最大嘅分歧嘅位就係咧，我始終覺得當你發現一啲嘢嘅時候，你選擇唔出聲咧，沉默嘅時候咧，就已經係選擇咗立場，就係已經係改變咗件事。唔係，提示你要明白，發現同埋揣測係兩樣嘢嚟嘅喎。發現係你已經發現咗嗰件事係真嘅。你而家係發現嘅，係而家係發現嘅，即係總之件事係真係存在嘅。OK，唔係咁我唔係啊，咁刪咗好似唔係講話懷疑咩？咁你就講嚟都廢㗎啦，即係你冇理由，唔係，即係我當唔係佢懷疑就我哋應該同一致就決定，其實你都係寧願一係選擇同你阿媽討論，或者係選擇唔出聲，因為懷疑將你一啲叫做未確實嘅嘢講出嚟㗎嘛，影響你哋夫妻嘅感情㗎嘛。但係如果係真係確實咗嘅時候，我哋先有討論空間㗎嘛。啊哈。所以如果係確實咗嘅，
係嘅，我唔知喎，我依然覺得係，即係嘅。我唔出聲嘅話，我係旁觀者。我可能你如果睇話作為一個仔嘅，你點可以咁樣都唔幫老豆啊？你咪有得個老豆咁樣俾人瞞住咁樣都得嘅咩？做個仔點做個仔啊咁樣？咁但係同時間就係我啱啱講嘅嗰啲咁樣嘅嘢咯，而係即係對我嚟講，佢哋兩個感情出現問題咧，唔係個仔嘅問題嚟嘅，唔係個仔嘅事嚟嘅。咁如果個仔突然之間插咗入去咧，你就自然將你自己抌咗入去佢哋兩個中間嘅風波入邊啦。即係有少少似係一個 party，本身係兩個人嘅 party， 你夾硬係都要 join in， 跟住咧你就夾硬一定要做中間人啦。咁你大部分嘅時間會係乜嘢咧？就係佢哋兩個有啲咩問題，佢哋兩個唔想講啊。你點樣氹佢，佢都唔想講噶啦，你就夾咗喺中間啦。個老豆就話：你同你哋阿媽講掂佢啦。個阿媽就話：我唔同佢講嘢，我自己走咗去咁。咁你之後點算咧？呢個但係因為你作為兒子啊嘛，兒子作為咩啊？你本身就係夾咗兩個中間㗎啦。即係你話如果係大家嘅朋友，你就唔應該 join in 啫。唔係啊，你點可以咁樣講咧？因為你啱啱之前係話好戀愛自由嘅派別嚟嘅喎。啱唔啱啊？兩個人之間嘅問題，我已經唔再有呢個感情啦。咁所以我就想離開呢個地方啦。咁點解要個仔去拖住我啊？拖住佢啊！哦，係嘅。其實我覺得呢樣嘢唔係，我覺得某程度上呢樣嘢就變咗要睇埋你自己嗰啲仔女幾大個咯。啱啊，所以我就話咯，前提係我呢個年紀嘅，我就有得佢咯。如果你係我當15歲以下啦嚇，16、17、18我都當佢係半個成年人咁樣噶啦。15歲以下嘅咧，我就絕對支持呢個我唔想屋企人離開咁樣嗰隻咯。點解啊？因為15歲以下嘅人，我覺得係我需要一個家庭成長，即係家庭嘅環境成長。但其實有個嗱呢唔係，但係其實呢度都有個 dilemma 成件事，就係咧你夾硬即係如果你話夾硬你咁樣維係一個家庭啦，跟住嗰個阿爸阿媽其實都喺屋企日日喺度嘈交嘅，係假嘅，日日都唔理對方嘅，咁其實對個細路仔嘅影響都係好大。啱嘅。同埋我唔覺得應該一個10幾歲嘅小朋友應該去限制住阿爸阿媽想尋找一段新嘅感情。個問題在於就係30歲嗰啲就可以，10幾歲嗰啲就唔得啊？唔係，我覺得10幾，即係我覺得我10幾歲同30幾歲我都唔會阻止佢哋咯。但係個問題，我意思唔代表我唔應該出聲或者係選擇出聲。我覺得當你知道咗呢件事嘅時候咧，無論你一個行動，就算你沉默好，你講出嚟好，你做乜嘢都好，你已經係有你嘅立場，同埋已經係改變咗件事嘅影響。然後我意思嘅話就係，我都會鼓勵我阿媽出去識第二個。但係個問題係，我講緊如果我10幾歲去到30幾歲，我個立場都係一樣，就係我嘅父母都係我嘅父母，我嘅關係唔係因為佢哋又識咗新嘅男女朋友之後，佢哋唔再父母，我成咗個家庭唔再健康噶嘛。即係我覺得，如果佢哋識咗其他人之後，佢唔想認你咧，咁如果嗰個阿爸阿媽識咗另外一個唔想認你之後，個問題就係唔在於係咪因為識咗另一個，而係你阿爸阿媽本身就係一個咁差嘅。咁但係唯一可以令到防止佢唔認你嘅話，就係令到佢繼續喺呢個屋企入邊啊嘛。其實佢喺個屋企入面，佢都可以唔理你㗎，佢都唔認你㗎。如果可以嘅，但係我明白點解會希望繼續叫佢翻去傾啊，或者唔好俾佢走咯，因為係驚萬一佢出咗去，佢就唔翻嚟啊。係嗰個 fear factor 喺嗰度啊。咁你就揾個鎖鏈鎖住佢。大把人係咁啦，如果唔係點嗰啲咩門禁啊呢樣嗰樣叮叮噹噹啫，咁死嗰啲咩個仔成日想出去做呢樣做嗰樣，或者個女成日想出去做呢樣做嗰樣，係啊，勁多呢啲咁樣嘅嘢啊，係因為 fear factor 咯。但係好多時都有反效果嘅，就係你綁得越緊，佢越想走啊。激進啲，你阿媽嗰段關係不倫嘅關係，你又選唔選擇出聲咧？即係話佢其實同另一個有妻有老婆嘅人一齊，咁啊？你哋仲可唔可以主張一個叫做戀愛自由咧？即係嗰段關係或者係俾全世界唔睇好嘅，社會上唔睇好噶啦，或者係你覺得佢同一個人嗰個人一齊係對你阿媽唔好，咁啊？佢真係想追求佢嘅戀愛自由。咁樣我會同阿媽講咯，但係我都唔會同老豆講咯。
因為嗰個，因為嗰個問題唔係啊，因為嗰個問題係佢去炒人哋嘅婚姻嘛，嗰個係佢自己個人嘅問題，而唔係佢同老豆之間嘅問題咯。即係我會話俾佢聽，你而家做緊呢樣嘢係唔啱嘅，咁樣咯。個唔啱嘅原因係因為佢炒人哋嘅婚姻，而唔係你因為出去偷食啦。但係如果人哋嘅婚姻都係有問題咧，因為我哋唔知人哋嘅婚姻有冇問題，互相炒喎咯。哇，咁好遠喎！呢個可以四五條線咁樣去嘅喎，但係我意思係話唔一定係勁多個家庭全部都係不倫嘅咁樣啊，唔係繼續連過去噶嘛？即係咁講啦，我哋咁講，我哋唔好講話對方係有冇家庭啦，我哋純粹知道以你嘅角度睇，就係你阿媽同緊新嘅男朋友一齊，你認為新嘅男朋友唔係一個好嘅對象，用你嘅角度去睇。咁樣我都可以提醒下佢嘅。如果以我嘅角度去見得到呢樣嘢嘅話，就話俾佢聽，我知道你識咗呢個新嘅，咁但係我眼中呢個新嘅人咧就有啲咁樣嘅嘢咁話俾佢聽咯。即係當佢係一個平時你啲 friend 識新女新仔一樣，會客觀啲咁講。你見到有啲咩唔妥嘅，你都會係啊，你都會因為即係因為我頭先你阿提先咁樣講嘅時候，我第一個諗法係咩咧？即係你又唔知你阿媽點樣識你老豆喎？即係你阿媽識你老豆嘅時候，你老豆咩樣嘅？係咪先？係喎。原來你之前有個先母嘅咁樣。即係我見到係咩咧？做老豆好慘啊！唔好做老豆算你。冚唪唥都係老豆中槍嘅，因為唔係，我覺得係 preparation 嘅問題。即係如果他日你個另一半男女都共用嘅，如果你個另一半出咗去偷食嘅話咧，一定係因為原本嘅嘢有缺陷，所以佢先會想出去偷食啦。咁有缺陷嘅原因就係因為兩個人之間嘅問題啦，咁就係雙方都有。我又唔覺得一定係兩個人之間嘅問題嘅，都係嗰句，可能係變咗。唔係，我覺得要睇下大家睇唔睇下個問題。不過 anyway 啦，呢個又係另外一樣嘢，你繼續講。係啊，再唔係繼續再向前推嘅，就係鬼叫你自己唔戴眼識人。即係我不嬲，鬼叫你幾十年都唔戴眼鏡嘅真係。係啊，叫你唔好玩交友 app 噶啦咁。唔係，因為係咯，我自己本身嘅人咧就係 focus 喺自己內在嘅問題嘅，其他人點樣做咧，我控制唔到佢咧，我就唔會走去左右他人點樣做嘢嘅。做好咗自己一 part， 如果到最後咧，人哋對面嗰個伴侶咧都係淨係想，都係七年之癢，真係好痕啦，好想出去啦，咁咪出去咯。我自己鋪定後路啦。咁我係啊，呢一集要叫呢個波嫂留低佢，以後做罪證。佢都唔聽嘅，咪由得佢，由得佢啦。下個禮拜我唔出現，你知點解啦？係咯，咁樣咯。咁但係我調翻轉，如果反而係朋友之間嘅話，我會介入多啲嘅。點解咧？父母我先唔介入啫喎。點解咧？因為朋友嘅話，我冇一個第三嘅身份會影響到件事情啊。我只係由一個旁觀者嘅身份。但係你都係會幫朋友嗰邊嘅嘛？正常嚟講，當然啦，我唔識隔離嗰個嘛。係啊，但係意思就係如果係我阿爸阿媽咧，我一定唔會介入嘅，因為我知道我有一個兒子嘅身份。係啊，唔係我明啊，唔係呢個純粹係同埋我覺得唔係好關你唔理衝突事，我純粹覺得係你點解即係朋友啊、分身家、朋友啊、平輩啊嗰啲咧，嗰啲會講得比較多咧。我純粹覺得點解嗰啲會講得比較多咧，係因為你一開始有個立場啊嘛。你開始有個立場噶，因為你個朋友揾你講，或者你揾你個朋友講嘅時候，你肯定係幫佢嘅。係啊，即係你唔會走過去，喂，你個 PK 仔啊，你做咩離婚啊？唔係咯，會俾意見咯，會俾意見俾得主動啲咯。不過聽完咧咁樣，同埋咁講完咧，我覺得提子好恐怖呢個人。佢係真理之門。點解？佢呢個全部都係睇 feel 行先嘅人咧，突然之間有一日起身就可以我對你冇 feel 噶啦。佢講點解山上可以係啊得咁？
唔係因為生菜都係咁，因為生菜都係咁。你哋兩個會唔會突然之間有一日起身咧，大家去當對方陌路人咁樣？喂，早晨啊！唔係，我覺得人生初次見面啦，唔應該俾太多嘢去限制住自己，即係你想點做就點做。我咁樣太過人喎，我覺得點樣都要對另外一方負責任喎。唔係，如果今日你真係咁瀟灑灑脫，乜都冇，即係無牽無掛咁樣嘅話，咁你想咁樣做 OK 嘅。但係有邊個做到呢樣嘢？佢得把口嘅咋，佢得把口，佢把口特別瀟灑啊！係啊，唔係咁個樣望落好似好有型咁樣啦，跟住擰住面就繼續洗碗烏托邦咁咯。係咯，唔係嘅，我自己唔會咯，我自己依然覺得係你決定咗喺埋一齊嘅，你就盡你自己嘅能力去為對方負責任咯，最少。我簡單如果波嫂同你講話，我一日發現中意咗第二個，你會鼓勵佢尋找自我啊？定係你會綁住鎖住，好似鎖住你阿媽咁鎖住屋企？我一定會掠地，跟住問點解先嘅。我中意個靚仔啲咯。如果佢真係如果佢真係講中意個靚仔啲，咁冇辦法啦。因為有啲嘢冇辦法你整容，因為好多嘢唔係話你努力就改變到噶嘛。即係因為菠蘿成日覺得就係一隻手掌拍唔響，雙方都有錯，跟住之後只要努力，段感情就喺度噶嘛。我純粹覺得係菠蘿佢係用一個即係好 true love 咁樣嘅 ideology 去睇成件事咯。因為唔係 true love 嘅話，唔會結婚咯。我自己覺得，雖然我知出邊嘅人唔係咁嘅。我覺得呢樣唔係，所以咪話，所以我先話呢樣嘢係你將成件事完美化咗咯。係啊，因為我自己覺得，我 at least 我自己覺得結婚係有意義嘅咯。即係如果你唔係 true love 嘅話，你結嚟做乜啫？係啊，即係如果唔係你結嚟做乜啫？你又唔係 true love 咁結嚟做咩啊？即係為咗分身家。如果係咁嘅話，你快啲分啦。我覺得 true love 係可以根據時間去改變咯。呢段時間係 true love，咪呢段時間結婚咯。下段時間咁就唔係 true 啦，咁只係 love 啫嘛。咁唔通我呢個係 fake 噶？你點知我而家呢段我而家個感情係呢下我覺得 true 咪結婚咯？你嗰個叫 true like 咯，你嗰個唔叫 true love 咯。true like， 你個係 true like 咯，即係中意同埋即係咯。我覺得中意啊同埋好感咧，同埋你要結婚之後嘅俾愛情咧係兩樣嘢嚟嘅。係你唔可以話我今日中意，我聽日就唔中意，嗰個係你對玩具嘅感情。今日中意，聽日中三。係啊，你咁樣咧，你就可以俾人冚兩巴咯。係咯，咁都講得出口嘅，真係過分一個人。係咯，就咁樣咯。咁點啊？而家佢有冇講話？有冇同阿媽傾偈，定係同老豆傾偈啊？哦，冇噶，冇後續噶啦。即係冇後續噶啦，即係直接問一問，做個問卷咁就走咗去啦。吓？佢就咁啊？但係咁，你哋個 group 入邊有冇？但係你個 group 入邊有冇個 conclusion 咯 ？conclusion 就係咁可能佢話，咁我搵一個好嘅時機去同我阿媽傾啦，咁樣咯。跟住就冇啦。教育電視嘅完結方式啊，又一個真理教徒咯，又搵同阿媽。唔係咯，但係成件事唔係，但係主要成件事係佢咁樣咧，因為呢啲未 confirm 嘅情況底下搵阿媽傾咧，就會衍生另一個問題就係。呢啲時候咧，你 expect 到嘅答案，唔應該咁樣講。呢啲時候咧，只有阿媽同你講話係我出軌，你先至會接受咯。因為如果你有阿媽講話係，因為你阿媽講話冇啊，冇啲咩事啊，係咯，冇啊，你就會覺得佢講大話，係啦，係啊。所以我覺得都係即係你做一個咁嘅 action 嘅時候，你嘅 expectation 就已經得翻個阿媽係出軌嘅。係啊，你同埋你會對住佢有個唔同嘅態度添啊嘛。係啊，所以我又覺得唔知喎。親手拆開呢個家庭，好殘忍啊！即係如果係我嘅話，如果係我嘅話，我當下嘅答覆應該會係話，咁你不如即係做，即係你真係有心要揾成件事出嚟，即係你有心去插手呢件事，唔係做旁觀者嘅話。咁不如你直接即係揾多啲 evidence， 即係你揾多啲 evidence。私家偵探係咯，即係你揾多啲嘅證據出嚟先咯，咁樣。無理小五郎，你有部 check 電話？我反而覺得咁成件事，我反而覺得成件事
成件事你用呢一個 approach， 即係用呢個我同阿媽講嘅呢個 approach 咧，應該係其中一個最差嘅 approach 咯，因為你係唔會有任何嘅結果嘅。口同鼻拗，你做咩出軌？我冇啊，咁啊，冇錯。你點解偷食？咁樣咯，冇啊。你講電話入邊嗰個地盤王係邊個嚟嘅？咁樣地盤王，我都唔明啊，點解隔離咧住嗰啲香港真係好神奇嗱，所有肥仔一定姓死先啦，呢個第一啦。第二咧就係你隔離咧出軌嗰個一定姓黃嘅，都唔知點解咁樣，我都唔明點解咁樣。姓黃嘅想啲啊，邊個唔係姓黃？係咯，咁你睇下生菜有冇啲咩我哋自己圍內 update 下咯，我都想食下花生件事點樣發展。我都想食下。唔係叫你啊，係叫你食完之後俾我哋。你唔好自己食晒所有嘢唔俾我哋食先得㗎，大佬啊 ！Sharing is caring，OK？好過分呢個人真係，係啊，就咁樣啦。OK，我哋錄得差唔多啦，記得 follow 我哋住啦 ，follow 你個 Discord 啦。同埋咧喺我哋嗰啲Spotify、Apple Podcast 同埋 YouTube 咧，記得留言啊，都支持下我哋。OK，好，我哋就講跟住我係菠蘿，我係太子，我係生菜，咩粟米？下個禮拜再見啦，拜拜，拜拜。拜。